神今日係 day 2，然後我哋而家準備嚟食粉粉。佢呢度咧新鮮炸果汁嘅，好開心喎！嗌咗個百香果汁，但係佢有紅蘿蔔汁味道，好好。我哋行兩步路嚟咗飲杯咖啡，今日繼續椰子咖啡。相機食先，跟住攞個餐牌擺埋喺側邊啦。因為咧，我哋嗰間 villa 咪住喺市中心嗰邊啦，咁我哋咧就要 call grab 嚟近會安呢邊咧揾下嘢食啊，飲下咖啡咁啊。我哋沿住行去咗 local 嘅生果店買下水果，然後就外賣幾個粉返酒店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咁係 crab 啦。越大咯〜我哋而家起咗陣之後，就再準備出去會安。咁因為會安古城嗰邊咧就出名夜晚睇燈籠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晏晝先出去啦，就蒲到今晚啦。咁我哋就唔敢早出去。我哋落咗車嚟到會安啊，都幾靚喎呢度。我哋頭先 call grab 嚟咗會安古城呢邊啊，但係咧佢就兜錯路咯。咁但係其實 grab 都幾好嘅，佢 sense 到你同 target 嘅 destination 有一段距離咧，佢都會問你係咪真係到咗嗰度啊？個 rider 可以 mark as completed 啦，但係咧你可以 say no 嘅，即係你可以 get help 咁樣。咁所以都唔錯嘅。不過我哋原諒咗佢啦，因為其實都係爭百零米，我哋自己行過去都 OK 嘅。而家準備 set 緊檔啦，啲人夜晚咧就喺度買嘢啊，跟住望住兩邊嘅燈咁咯。呢條橋咧兩邊都好多人影相啊，可以影晒會安成嘅景。雖然食完先記得影，但係呢餐都幾好食。我哋今日食呢間 Morning Glory 都非常唔錯，我哋食咗個香蕉 sticky rice， 另外食咗個 cream brulee 嘅都好 OK。佢啲餸都10樣，可能有8、9樣都非常唔錯。呢度左右兩邊嘅鋪頭都不錯行力，不過啲價就有少少掠人錢咯。自己行去下啦。四處都會見到唔同燈籠㗎，但係長期都會有人必嚟啦，有人力車啦，同埋啲電單車咁樣咯。呢條路係勁逼，周圍兩邊都有好多嘢睇啦。我諗嚟玩一整日都可以嘅，因為我哋而家仲喺內街咯，都未行出去外街，因為好多嘢行。幾靚喎，佢即席作畫。真係好貴，頭先諗住買個磁石咧，佢開係20萬1粒啦，之後最後講價講到10萬4粒喎，所以真係要講價。超級爆多人，呢個真係，但係 OK 好行嘅，所以咪重複式講咗。不過呢度咧周圍都有 coffee shop 嘅，咁行到攰咗去坐低休息下。我哋而家揾間係河邊嘅，坐低歇歇先。開始晏呢，而家開始多翻啲檔口出嚟。我哋點行點入就揀咗呢間 coffee shop。喺越南嘅生活就係不停行街同埋飲咖啡，然後坐下歇下。今日又係咖啡4杯。而家慢慢開始入黑咧，開始着燈啦，啲燈籠都呢度咧越嚟越多人咯。不過啲燈籠開始着燈係真係幾靚嘅。岸邊都會隨時有啲 ticket price 俾你坐船，同埋呢度興放水燈嘅，入黑之後咧可以一次過坐船啦，同埋放水燈。而家慢慢開始入黑咧，啲燈着晒好靚啦，開始喺度影緊相。放水燈咯！好多呢啲燈籠鋪好靚，夜晚個氣氛咧係更加熱鬧。我哋而家行咗入審訊街度啊，即係有啲磁石啊、accessory 啊可以買下做 souvenir 嘅，但係咧佢就好壓情，一定要講價。頭先食完個快飯，一般啦，所以都冇影出嚟。咁我哋而家準備 call 車翻，就今日就差唔多啦，拜。早晨
晨今日係 day 3，然後呢，我哋今日就一朝早特登坐車嚟咗一間喺我哋隔離嘅 villa 度食個早餐，因為呢間呢就高級啲啦，但係睇佢個 lobby 呢都係一般伙食。等一陣睇下佢個 breakfast buffet 係點。我哋今日就嚟咗呢個咩 retreat 嘅酒店食早餐。喺呢度食個早餐呢，一個人就500K 人均，咁就都係100零蚊咯。其實間酒店都係差唔多錢，咁呢間酒店就靚啲咯，個裝修都 OK 嘅。然後帶啲嘢食同我哋就唔算多。我哋而家食完個靚早餐之後呢，就沿住沙灘一路行翻去我哋間 villa 度，大概應該3個字左右啦。跟住我哋而家就散一下步。你可唔可以俾大家睇下你收集咗啲咩啊？而家晏晝12點，我哋準備 check out， 跟住就會車我哋去下一間酒店。我哋而家 check in 咗另一間酒店，就叫做 Coral Resort。咁我哋就住喺德蘭嗰邊嘅分店啦。咁佢會安嗰邊都有一間嘅，但我哋就住喺近市中心呢邊呢間。但係我哋而家暫時就未有房，要等多1個鐘先。咁而家可能食咗少少嘢之後，攞咗房先再出去開始我哋今日嘅行程。南望海景又大又靚，下集再介紹俾大家。我哋而家坐咗大概半個鐘車咧，又嚟翻近會安呢一邊咧，咁我哋今日就會坐嗰個應該好出名嘅椰子船。其實地圖一 search 都有好多，唔一定要去我嗰間。咁我上 Klook 睇咧，就大概一個人30蚊港紙左右嘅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哋頭先係聽廣告話啦，咁就6個人80萬盾，除翻開大概40蚊港紙一個人左右，咁就貴少少咯。但係你就喺度即刻就上船咁樣樣。佢咧就總之2個人1架船，我哋6個人就分3架船啦。而家我哋準備開櫃。而家坐咗上嚟啦，佢架船真係有少少危危乎，我覺得要食藥咯。佢攞下嘅喎，大佬啊！佢而家俾咗頂嘢我哋帶，呢個船程大概40分鐘左右啦，應該去到中途左右咧就會有個瘋狂椰子船喺度轉下㗎。呢度一條河咧都 OK 夠闊，走兩邊嘅，但係都 keep 住有好多船。佢一路行咧，一路係咁同我哋講香港加油咯。我諗佢諗住搞下氣氛嘅啫，我諗佢想收小費啊！出到嚟呢邊好多㗎喎，啲人就係咁樣瘋狂轉嗰個椰子船啦。一場嚟到，冇理由唔體驗下嘅。捉實啊！我好勁啊！哇，真係會落水啊！哇！頭先坐咗嗰個瘋狂椰子船啊，有啲雲咯，佢仲淋到我成隻衫就濕晒啊！但係佢有少少似咖啡杯加小型海盜船嘅合體，我都幾好玩嘅。如果你當佢機動遊戲咁玩。佢帶我逃走啊！我老豆撐船啊！哇！得唔得㗎你？唔得，咁加油！風都得啊！頭先咧儲嗰個椰子船咧要20萬盾一個人咯。上船之前咧就我話2個人咧，佢又話20萬盾啦。咁係咪 fix 係貨2個人啦？最尾咧佢收 per person 咯。所以其實我覺得呢度都係有少少夾檔㗎啦，有啲撳住你遊客區昆你錢咁樣樣咯。但係for fun都可以嘅。而家我哋坐完嗰個椰子船咧，就諗住落翻會安食夜晚啦。但係咧好難 call 車啊，呢度冇車接單，即
之後我哋而家諗住沿路行出去大路線，一路再 call 車。我身後已經係大馬路啦，但係我哋而家 call 車都仲係未有人接咯，就希望順順利利嘅人接單，跟住我哋就去食夜晚飯。而家我哋坐咗起碼3個字，終於揾到一架車。歷經千辛萬苦，頭先喺街頭有人兜售我哋，入我哋問我哋坐唔坐車，跟住我哋先揾到車我哋咯。最後都 call 唔到 Grab，就周街接咁樣樣啦。跟住我哋而家終於嚟到富安，最後我哋嚟咗街角呢間好出名食雞嘅鋪頭，我諗係類似水門雞飯咯，就係地道嘅水門雞飯嘅。啱先我哋食完個雞飯，覺得蟹巧咯，佢啲雞飯就係多冇普通，再喺側邊間咖啡飲咗杯咖啡都係非常普通。然後我哋今日就差唔多先拜。其實會安同椰子船兩個景點幾近，可以考慮安排同一日去。另外，由於交通唔係咁方便，亦都可以考慮 join tour 或者 book 定車咁去玩椰子船。